咁就好感恩啦！今日係多謝上帝，亦都多謝教會安排，多謝陳牧師嘅信任，俾我今日有機會喺呢度同大家嚟分享信息。我哋未來半年教會嘅一個嘅分題係學習大衛王嘅生命功課。咁呢個係未來6個月嘅主題嚟嘅。我哋一共有22堂嘅信息，今日係我哋第2堂。22堂嘅信息一共覆蓋咗5卷嘅舊約書卷，包括撒母耳記上下、列王記上、歷代志上同埋詩篇。咁咧我就跟 schedule 咧，我今日就喺呢度講第2堂啦。咁亦都應該係喺呢個 topic 裏邊，我唯一一堂喺Ayaya嚟到去分享信息嘅。咁跟住落去，你就會發覺呢個好豐富嘅信息。我今日嘅題目係神嘅選擇，人嘅反應，神嘅揀選。人嘅反應。剛才 Michael 弟兄幫我哋讀咗撒母耳記上16章呢段嘅經文。呢段經文我諗大家都好耳熟能詳啊，係嘛？已經聽過好多次，查經查過好多次。如果你係家長嘅話咧，可能你兒童主日學嘅裏頭都已經小朋友聽咗好多次，翻嚟又同你講咗好多次，或者你攞住本兒童聖經又同佢講咗好多次。最顯眼、最吸引我哋嗰段嘅經文，最熟悉嘅就係耶和華看人不像人看人。人是看外表，耶和華是看內心。咁呢個係好似係一個我哋去喺呢個經文嘅裏邊一個好顯眼嘅一個鑰節，一個金句咁。咁就我哋成日都記得嘅呢樣嚇。我自己以前好多侍奉嗰陣咧，啲弟兄姊妹成日都埋嚟同我講嘅。嗱，你睇下你咁多侍奉，即係好明顯就證明耶和華係看內心，唔係看外表。如果看外表，你點會有咁多侍奉啊？咁我最近再照鏡咧，我發覺耶和華真係看內心嘅。耶和華是看內心，好似就係我哋喺呢個故事裏邊一個 core message， 一個核心教訓，一個 take away 咁樣。但係我哋點樣將呢個教訓可以活用喺我哋生活嘅裏邊呢？呢個教訓讓我哋對耶和華、對上帝有咩多咗咩認識呢？呢個教訓幫到我哋點樣喺生活嘅裏邊去經歷耶和華呢？咁一個最簡單、直接、概括性嘅答案，可能就係咁，我哋就做一個合神心意嘅人咯，係嘛？即係我哋好容易咪咯咁咯嚇。做一個合神心意嘅人咯咁，咁呢個係好直接嘅，因為呢個係喺撒母耳記上13章嘅時候，當撒母耳去話掃羅：喂，你有乜理由唔等我，你就走去獻咗祭啊？你大鑊啦！即係上帝唔要你再做王嚇，上帝已經為自己揀咗一個合佢心意嘅人，立佢做子民嘅領袖。咁所以我哋知道，因為跟住揀嗰個係大衛啊嘛，咁我哋就知道大衛係嗰個合神心意嘅人。但係點樣先係合神心意咧？我自己為咗預備呢個週末嘅信息咧，我係將撒母耳記上下全部睇咗一次，速讀咗一次。咁我就覺得速讀聖經咧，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係一樣好，即係喺 Tuason 咧，我最近成日都叫啲弟兄姊妹有機會去速讀聖經。即係一樣好爽嘅嘢嚟嘅，特別如果你係去睇歷史書或者書信、新約書信嘅時候咧，你一口氣去將成卷書讀晒咧，係好似睇緊小説咁。特別睇歷史書嘅時候，我就好鼓勵大家未來呢半年時間，因為我哋一路都睇大衛啊嘛。你半年嘅裏邊咧，你試下抽2個 half day， 2個半日，將成個撒母耳記上下睇一次。當你去睇完，當我自己去睇完呢個經文嘅時候，我就開始明白，如果我哋要從大衛被揀選嘅呢個故事嘅裏邊去學習，我哋要去明白上帝嘅教訓，可能我哋真係要好鳥瞰式嘅去宏觀地去睇上帝同大衛，上帝同整個嘅以色列民族，甚至乎上帝同人嗰個關係。我哋先至能夠去明白究竟呢個裏邊我哋有咩學習。
所以當我翻轉頭睇完晒撒母耳記上下，我翻轉頭嚟到去睇翻16章嘅時候咧，我就發現我哋要明白大衛被上帝揀選嘅故事，我哋就必須要去思考兩個嘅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為什麼點解要揀選一個新嘅皇帝？第二個問題就係點解要揀大衛？嗱，兩個問題咧，好似係好簡單嘅，好似我哋一早已經有答案㗎啦嚇。唯一我哋睇嘅聖經好多次都有答案，但係我今次再睇嘅時候，我又會有另一番嘅領會。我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原本去預備嘅時候咧，其實我問咗4個問題嘅，所以如果你有睇秩序表咧，你就會見到有4個點啊。不過我一路預備咧，我就發覺出事啦。即係如果我講晒4個點咧，今晚就大家會10點幾後先有得走。咁所以我就決定，我哋只係聚焦去問呢兩個嘅問題：點解要揀新嘅皇帝？點解要揀大衛？我哋繼續講之前，我哋先低頭祈禱，好冇？天父上帝，我哋將你自己嘅話語，將你嘅信息擺翻喺你恩手裏邊，求你嘅靈喺我哋嘅中間，求你親自對我哋講説話，求你讓我哋明白，亦都懂得點樣行出嚟。求你自己去遮蓋人嘅軟弱，遮蓋我哋嘅不足，遮蓋人嘅自高自大，讓我哋見到嘅係你自己喺我哋嘅中間，見到嘅係你自己親自嘅對我哋講説話，讓我哋能夠懂得點去學習你嘅話語，懂得遵行行出嚟。多謝你自己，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得勝榮耀嘅名，Amen。我哋第一個問題係點解要揀一個新嘅皇帝？咁呢個問題其實喺第一節16章嘅第一節已經話俾我哋聽㗎啦。嚇，耶和華對撒母耳説：你為掃羅悲哀要到幾時呢？我已經棄絕佢作以色列嘅王。嚇，跟住就講你帶埋啲油去伯利恆嗰度嚟到去膏耶西其中一個仔。嚇，嗰個經文係咁教。咁所以咧，最直接嘅一個答案，一個原因，當然就係因為耶和華話佢棄絕咗掃羅作以色列王啦。嚇，掃羅作為以色列王嘅呢個位份已經被褫奪啦。咁既然佢係皇帝，佢係第一個王，咁佢被褫奪咗，咁咪要揾多個皇帝咯。咁呢個係最簡單嘅答案。但係咧，即係好似我呢一啲咁中意胡思亂想啊嘅問題青年咧，就一定唔會咁容易滿足呢個答案嘅。因為當你去睇翻成個嘅撒母耳記上嘅時候，你就會明白一樣嘢，其實掃羅唔係做以色列王做咗好耐嘅啫噃。掃羅其實真係坐咗嗰個位，唔係坐咗好耐，就已經發生呢件事嘅咯。咁我哋係咪應該去翻轉頭睇一睇點解以色列會有王呢？嚇，或者未有王之前，其實係發生咩事呢？咁當你去睇嘅時候，你就會明白。當我哋睇翻到去再倒翻去前面第8章嘅時候，你就會明白一樣嘅嘢。我哋就睇到一樣嘢，撒母耳年老嘅時候，佢立咗佢嘅兒子作以色列嘅士師。佢嘅長子名叫約珥，次子名叫亞比亞，都是在別是巴作士師嘅。兩個兒子都沒有行撒母耳嘅道路，反而轉向去追求不義之財。於是以色列所有嘅長老都聯合起來，都集合起來，到拉馬去見撒母耳，對他說：你老了，看啊，你的兒子都不行你的道路，現在求你為我們立一個王治理我們，好像列國一樣。撒母耳係跟住以利之後做士師嘅嚇，我哋知道。而撒母耳嘅身份好特別，撒母耳同時係擔任咗士師、祭司同先知。喺士師嘅裏邊咧，就係以利亦都係一樣。以利同撒母耳都同樣係擔任3個崗位，所以佢係可以講佢係大權在握。咁而好直接呢個經文，我哋睇到2個字就係於是啊嘛。於是就即係話前邊講嘅嘢構成咗後邊發生嘅事嚇。咁所以你要再睇嘅時候，你就會明白以色列點解會有王呢？以色列會有王嘅原因係因為以色列人有2個嘅睇法。呢2個睇法係咩啊？第一個，撒母耳係好嘅士師，但係佢2個仔唔生性
佢貪戀不義之財，佢唔生性啊嘛。咁跟住落去點算啊？咁跟住咧，第二個嘅睇法就係列國都有皇帝，其他嘅國家都有王，就係我哋以色列冇。咁所以就要求撒母耳為佢哋立一個王啦。咁撒母耳當時嘅反應係咩咧？撒母耳當時嘅反應，8章第7節話俾我聽，撒母耳很不高興。嗱，我唔知我哋呢度冇話俾我哋聽撒母耳點解咁不高興。究竟係因為喂我立咗2個仔接我手嘅喎呢單嘢？點解你而家話俾我聽佢哋唔得？佢哋唔得都唔到你哋話事啊？係咪啊？定係因為撒母耳知道耶和華上帝都會唔高興？上帝對撒母耳嘅不高興嘅回應係話咩啊？佢話他們不是厭棄你，而是厭棄我，不要我作他們的王。嗱，咁呢個就好得意。點解佢哋去厭棄撒母耳？點解以色列人唔想再有士師制度，係厭棄耶和華呢？咁我哋又要再倒一倒帶去睇一睇成個嘅士師制度。當我哋去睇士師記第3章嘅時候，話俾我哋聽，士師係咩嚟嘅呢？以色列人向耶和華哀求嘅時候，耶和華就為以色列人興起一個拯救者，拯救他們。就是迦勒嘅弟弟基納斯嘅兒子俄陀聶。俄陀聶係第一個士師。耶和華嘅靈臨到他身上，他就治理以色列人。治理呢2個字，如果你睇英文 NIV 嘅聖經嘅時候，佢就係 judge。所以點解士師記嘅英文，即係我細個睇聖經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明嘅。士師係咩嘢嚟嘅咧？已經唔明咯。士師嘅英文你一比對嘅時候，話俾你聽係 judges， 咁你又唔明嘅。judges 唔係法官咩咁？其實喺聖經嘅裏邊，佢講緊 judges 嘅時候，就係負責治理嘅人，就係負責治理嘅人。咁呢個負責治理嘅人係點嚟嘅咧？就係摩西帶12支派離開埃及，喺曠野40年之後，約書亞帶佢哋入迦南。入咗迦南之後，其實成個嘅一路嘅戰爭就冇停過。咁於是乎，上帝就興起咗一啲嘅士師，前後有14個嘅士師。有啲人將摩西卡埋入去，或者約書亞卡埋入去咧，就有16個嘅士師嚟到負責做治理。而喺呢一個嘅過程嘅裏邊，我哋睇到一樣嘅嘢。我哋睇翻撒母耳記上12章，當撒母耳同以色列人講有關佢哋要立王呢個要求嘅時候，佢講咗一樣嘅嘢。佢話：可是你們看到亞捫人拿轄來攻擊你們，就對我說不行不行，我們要有一個王來統治我們。其實咩啊？其實耶和華你們的神是你們的王。你去睇成個士師制度嘅時候，你會睇到一樣嘅嘢。其實士師係耶和華上帝親自去選立嘅。耶和華去揀咗、選立咗之後，佢哋負責領導以色列人。佢做仲裁，佢做審判。有啲時候佢會做耶和華嘅代言人。我哋正話講以利、撒母耳，佢同時係先知。唯一嘅女士師 Deborah 底波拉係先知。呢個職位唔係世襲嘅。以利曾經希望佢2個仔可以接續做士師，佢個2個仔都係唔生性嘅，都係有問題嘅。撒母耳直頭 appoint 咗2個仔做士師，佢都係唔得嘅。但係呢個嘅世襲係不存在嘅。咁所以形成咗一樣嘅狀態，就係乜嘢？係睇唔到嘅神去選立委任咗一啲睇得到嘅領袖。咁好自然喺人嘅角度睇，以色列人見到呢啲睇得到嘅領袖嘅接續負責嘅接手嘅下一代唔生性，上帝我又見唔到佢噃，上帝又好似未再 appoint 下一個士師。如果唔要撒母耳嗰2個仔點算啊？下一個士師喺邊度？其他嘅國家都有國王，點解我哋冇？於是乎佢就話：
我哋都一樣要有王。上帝嘅決定係咩咧？上帝好簡單講咗一句：你只管聽從。同撒母耳講，即係話有佢，你就跟住佢哋嘅要求去做。嗱，呢句説話係好輕描淡寫啊！縱然以色列人呢個選擇係厭棄上帝，上帝仍然為佢哋立王。但係當上帝同撒母耳講呢句説話嘅時候，係講得好輕描淡寫。但係如果你快即係 fast forward 去睇嘅時候，300年之後，何西亞先知喺何西亞書13章佢講咩咧？因為論到你們曾請求把王和領袖賜給我，佢話上帝耶和華當時點講？我在憤怒中把王賜給你，又在烈怒中把他廢去。如果你睇何西亞先知呢段説話嘅時候，你就知道其實有幾大件事。以色列成為一個嘅王國，有王治理佢哋，從一開始應該話都唔係上帝嘅計劃。從一開始就唔係上帝嘅計劃。咁我哋就組織一下個邏輯啦。個邏輯係咩咧？立王唔係上帝嘅心意，上帝允許就立咗掃羅做第一個王。但係掃羅嘅作為又唔符合上帝心意喎。嗱，我哋呢度有好多人咧喺公司都做管理層嘅，即係你公司裏邊做管理層有個 project manager 埋嚟同你講，喂，你俾啲 budget我幫你搞壇新嘅嘢，一個新嘅 structure， 跟住一搞就禍咗。你跟住會點做？我都叫咗你唔好搞，我都叫咗你唔好搞啊！冇啦，我哋翻轉頭，一切推倒重來。所以當我哋去睇點解上帝要揀選新嘅王嘅時候，我哋少不免要問一個嘅問題：點解上帝唔係推倒重來？上帝不單止冇推倒重來，掃羅唔得，佢再去揀大衛入嚟做王，唔單止俾大衛去做王，後邊我哋知道咩事啊？後邊我哋知道耶穌基督係由大衛嘅家譜裏邊出嚟。喂，但係呢個王本身唔係上帝原本嘅計劃嚟嘅喎，發生咩事啊？嗱，如果你以為我跟住落去會講好多好複雜嘅神學概念，話俾你聽點解上帝唔推倒重來咧？我諗你要失望，因為我個答案係其實我唔知。但係當我睇呢一件事嘅時候，我就好清楚見到幾個嘅問題。第一，上帝嘅作為、上帝嘅計劃係我哋冇辦法完全清楚明白理解。第二，其實你睇到一樣嘅嘢，就算我哋喺上帝嘅面前做咗一啲錯誤、不符合上帝心意嘅選擇，唔代表我哋同上帝嘅關係覆水難收，唔代表呢個關係就 over。我哋嘅上帝係一個與人去互動嘅主。我哋嘅上帝係一個有時唔知佢點解，佢會容許一啲唔係喺佢嘅計劃嘅裏邊嘅要求去發生，繼續行，甚至乎可能越行越禍。喺以色列人嘅歷史嘅裏邊，確實係有推倒重來嘅。後尾當以色列人滅國被擄嘅時候，就冇咗王咯。係咪啊？但係嗰個推倒重來唔係喺掃羅之後發生，點解咧？我哋唔知道。但係跟住落去，我哋就去睇點解會揀選大衛。我正話就將一個問題好似搞到好複雜咁，跟住而家你可能就覺得點揀選大衛就好簡單啊？係咪先？即係我哋又翻去第7節咪得咯？係咪？
耶和華看人不像人看人，人是看外表，耶和華是看內心。但係當你睇呢啲問題嘅時候，其實都有問題嘅喎。後邊嗰3句就係解釋咗耶和華點揀選，係咪啊？但係個前設係咩咧？前設就係耶西嚟到啦，個大仔以利亞一入場嘅時候好有趣啊！撒母耳嗱，呢度冇形容過以利亞係點樣樣嘅，但係撒母耳當時嘅第一個反應就話喺耶和華面前呢一位就一定係噶啦，一定係佢。跟住耶和華先話俾佢聽，你唔好睇佢嘅外貌同佢高大，因為我唔係揀佢。咁就好明顯啦，係咪啊？即係唔係講緊高大同外貌。咁但係我哋睇一睇大衛嘅出場。跟住大衛當時7個仔喺晒度，大衛冇份嘅喎。即係呢個故仔我哋好熟㗎啦。大衛喺邊度咧？最細個仔就俾人叫咗去放羊。於是撒母耳就話：你有冇搞錯？即係你啲仔未翻晒嚟，佢唔翻嚟，我哋就唔開飯啦。咁於是本身叫翻大衛翻嚟。大衛一出場嘅時候，聖經點形容佢啊？耶西就去派人去把大衛帶回來，他面色紅潤，眼目清秀，外貌英俊。耶和華說：就是這一個，你起來膏立他。說好的，不要看他的外貌和他高大的身材。如果我係撒母耳咧，即係以我呢啲咁嘅性格咧，我一定當場就第一句：上帝你搞乜啊？你啱啱唔係話唔好睇相貌，唔好睇身材嘅咩？嗱，呢度冇形容大衛嘅身材，但係成個大衛嘅出場形容嘅就係佢嘅外貌。咁究竟上帝睇中大衛啲乜？唔緊要，我哋一路 keep 住都將大衛同掃羅比較㗎嘛。咁我哋又睇一睇掃羅當日出場，大衛揀咗佢，上帝揀咗佢啲乜嘢？掃羅出場嘅時候嘅講法係咩咧？他有一個兒子名叫掃羅，既年輕又英俊，在以色列人中沒有一個比他更英俊的。他比人高出一個頭。都係外貌喎，點搞啊？咁究竟點解會揀大衛先？如果你只睇16章，最簡單嘅答案就係不知道。我諗我講埋呢堂咧，以後都翻唔到嚟啊！一日講到，即係問兩個問題都話俾你哋聽，不知道都唔係路嘅。如果你睇晒1至16章，我哋就會話掃羅係反面教材，係咪啊？上個禮拜 Pastor Francis 都同我哋講過，掃羅做咗幾件事嚇，佢私下獻祭啦，打亞瑪力人嘅時候留低咗啲牛羊，唔殺亞瑪力王亞甲啦，為自己去立紀念碑啦。呢啲係一啲撒母耳記前邊幾章一路 describe 佢嘅講佢嘅問題。反面教材好大程度上面話咗俾我哋聽。掃羅做錯咗啲乜嘢？但係大衛去到16章為止做啱咗啲咩嘢？所以上帝要揀佢咧？或者如果你話睇佢嘅內心，佢個內心有啲咩特質，令到佢同掃羅可以形成一個咁大嘅對比？上帝要掹走掃羅，俾大衛上咧？我哋好似睇唔到。如果你繼續睇落去，跟住嗰20章嘅時候，跟住嗰20堂嘅信息，你繼續睇埋撒母耳上下嘅時候，你又會發覺掃羅、大衛確實係好過掃羅，但係咪真係好咁多咧？係咪真係好咁多？嗱，我哋喺教會有時睇聖經好乖嘅，即係我哋見到大衛嗰個 label 嗰個 hashtag 話係合神心意咧，我哋就將佢美化甚至乎神化咗。即係但係我呢啲好反叛性強嘅小朋友咧，我就一定要問個問題：喂，大衛掃羅冇，起碼撒母耳記冇話俾我聽，
掃羅有殺咗人個老公，搶咗人個老婆。你而家一路讀落去，你睇下後邊嗰幾章，大衛有幾多個老婆？其實都幾得人驚喎。甚至乎我知道有一個專做 counseling 嘅人寫咗成本書解釋點解大衛有咁多個老婆，同佢嘅童年成長有咩關係？我哋話掃羅唔等撒母耳就去獻祭，大衛都唔按規定食咗陳設餅喎。如果你睇大衛食陳設餅嗰段咧，呢段就唔喺跟住嗰20堂講嘅，所以我可以講。你睇嗰段你就覺得好搞笑。個祭司話俾大衛聽：嗱，呢個餅我得翻呢啲餅，呢個餅咧就唔係個個食得嘅，一定要少年人。咁少年人喺聖經個標準就係去到30-40都會叫少年人嘅，冇親近過女色先至可以食嘅。大衛點答佢啊？我3日冇親近過女色㗎啦。我睇到嗰段嘅時候，咁都得，咁都得。究竟乜嘢先至係合神心意？究竟乜嘢先係合神心意？其實喺撒母耳立掃羅為王嘅時候，12章，撒母耳已經俾咗個答案我哋。當時撒母耳俾以色列人最後一次嘅勸誡警告，話俾佢聽：嗱，立王係你哋要立嘅，呢個唔係上帝喜悅嘅事情，唔係上帝原先嘅計劃。但係上帝而家俾你，但係你記住你哋要跟隨上帝。嗱，我俾你睇下點解呢個唔係上帝要做嘅嘢。我俾你睇下，撒母耳要佢哋明白上帝嘅權能，所以佢哋就喺佢嘅面前做一樣嘢，佢祈禱求個天打雷落雨。咁跟住一祈完禱就真係打雷落雨，以色列人就知驚啦。以色列人跟住講咩咧？眾民對撒母耳說：求你為僕人向耶和華你的神禱告，免得我們死亡，因為我們為自己求立王嘅事，是在我們的一切罪上又增加一件惡事。但係跟住撒母耳點同佢哋講啊？撒母耳話：不要懼怕，雖然你們行了這一切惡事，只是不可偏離不跟隨耶和華，總要一心侍奉他。你聽唔聽得明啊？乜嘢叫做合神嘅心意啊？上帝知道人係軟弱嘅，上帝知道人會犯錯，會做惡事。上帝要求人嘅係喺你見到自己嘅惡事嘅時候，唔好放棄，唔好唔跟隨耶和華。嗱，我要講得好清楚，好小心啊！我唔係講緊話上帝覺得你去做惡事係 OK 嘅，唔係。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要遠離惡事。但係上帝係話俾我哋聽，喺人生路嘅上邊，如果你做咗一啲嘅嘢得罪上帝，你離開咗上帝嘅時候，最緊要嗰樣嘢係你識得跟翻住上帝。原來我哋嘅上帝係一個甘願與人一齊去面對，甚至乎承擔我哋錯誤嘅選擇，我哋嘅惡事帶嚟嘅後果。你明唔明啊？你諗下，夏娃犯罪之後，點解上帝唔係推倒重來？上帝就係咁一路嘅與人同行，一同嘅同我哋去承擔咗呢啲罪嘅後果。掃羅最大嘅問題可能唔係因為佢做咗幾多惡事，
可能唔係因為佢唔等撒母耳就去獻祭，可能甚至乎唔係佢留翻嗰啲牛羊冇殺，係喺佢見到知道自己行呢啲惡事之後，佢話我仍然要做翻我自己，佢唔願意翻去上帝嘅裏邊。而大衛嘅合神心意係咩呢？大衛嘅合神心意，未來嘅20堂崇拜信息裏邊，你會睇到大衛嘅合神心意就係無數嘅對對錯錯、跌跌撞撞嘅裏邊，佢仍然捉緊上帝，唔願意離開上帝嘅一生。呢個大概就係我哋喺呢一章聖經嘅裏邊，我哋一定要記住。如果今日你離開呢度嘅時候，你所有嘢都唔記得，唔緊要。我希望你能夠記住呢句說話。當我哋嘅人生行到一個點，我哋突然之間覺得我哋離開上帝好遠，其實上帝向我哋要求嘅係我哋翻返去跟佢。當我哋去質疑我哋自己嘅人生，可能我哋做錯咗好多決定，我哋而家喺度承擔緊自己做錯決定而帶嚟嘅痛楚嘅時候，上帝話俾我哋聽，唔緊要，我同你一齊面對，但係你要翻嚟跟隨我，只是不可偏離，不跟隨耶和華。希望今日當我哋離開呢度嘅時候，我哋能夠記得呢句嘅說話。